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節瓜炆大魚腩。咁家陣啲節瓜呢好新鮮，好靚啊，唔多一斤咁樣啦。咁呢度有一嚿大頭魚腩，呢嚿魚腩咧，咁啊佢刮乾淨之後翻嚟稱佢咧就係360克咗噶啦。有啲薑絲，一陣都嚟醃下啲魚啊。好，我家陣放埋啲嘢先，將啲血水全部擦乾淨佢，切咗，冇俾咁樣。切魚嚿嘅時候咧，最好咧沿住嗰啲骨，順住斜斜地切，咁條骨就冇斷。我哋放些少嘅豉油啦，冇咁多嚇，等佢上個色咁嘅啫，少少，等佢喺度醃住先，一陣先至再處理佢嚇。OK， 放埋，將呢啲刨皮刀嚟刮得，好易刮嘅啫。將啲薑咧逼走佢，唔好要啦，同埋一邊。我而家緊咧放少少粉落去係，我呢啲低筋麵粉。咁我哋放咗粉呢，一陣就唔使打芡嘅，我哋有啲粉喺度。咁佢而家睇起身係冇水分嘅，你一陣煎嘅時就唔會彈得咁犀利嚇，咪你彈到卜卜聲啊，好犀利嘅彈到。OK， 好，燒熱個鑊，鑊要放油。你家陣先煎魚，放啲厚嘅落去先嚇。佢都有啲油落嘅，加1分鐘到嚇。我哋咧呢個落去先嘅，我哋睇一睇佢先，金黃色啦已經係，等一等呢段煎下去，然之後到呢一集，好靚啊！爆佢同埋啲薑絲頭啊，好香啊！大概煎咗2分鐘到啦，將佢倒翻上呢度，好靚。繼續放油，有啲少少，都係慢火啊！放啲蒜落去，我哋雜斜嘅爆下啲蒜香味出咗嚟啦。OK。將啲節瓜倒落去，開翻大個火，好，炒到佢轉晒色。呢個時候加啲水落去，加嗰啲係滾水嚇。加完水之後調個味，少少鹽，少少白糖。早放生抽落去咧，會帶酸味。咁我哋就唔放啦嚇。冚個蓋，燜住佢2分鐘先。好，時間到，開蓋。先將魚回鑊，因為你魚咧燜得太耐咧，冇咁好食嘅啲魚，想到好食咧就遲啲放，放埋落去。放翻啲蠔油，翻吸翻嚟，唔好咁猛火，冚蓋，燜住佢3分鐘。好，時間到，開蓋，哇，好靚，要沖斷，正啊！啲節瓜咧索咗呢個魚嘅鮮味啊，填補一下。好，關得火咯喎！如果你話想試下個腍唔腍咧，你篤下個節瓜就得，腍晒啦，一篤落去已經 OK 啦。關火，就倒落去得。